從來沒一點歸屬，未知去向還有追逐，絕路能捱過，不需要慶祝，無人會祝福。埋藏黑暗不見光，前行邊界盡流放，從無往後看，逃過天網，卻總被捆綁。埋藏一切不要講，臨危都要盡情反抗。和誰對着幹，誰要舉正將網？再沒有我的檔案。燒啲乜嘢？委任證。徐天堂，你點解要燒咗張 warrant 啊？得佢可以證明你係警察㗎咋？阿妹佢哋喺警隊冇晒 file， 唔可以證明自己係臥底身份。你就成張 warrant 喺手，居然燒咗佢。因為我冇諗住做翻警察，使咁嘅面口嘅，我一早都冇諗住做警察㗎啦。係黎 Sir 留翻我喺度做臥底嘅啫。而家黎 Sir 行咗人，警隊冇人理我 file 嘅，燒埋張 warrant， 乾淨晒。但係你仲係臥底嚟㗎。有邊個知啊？總之以後各行各路，你哋揾咩臥底，揾咩黑警，唔好預我。我唔想知，亦都唔想理。你咁做點對得住黎 Sir？我同黎 Sir 嘅事關你咩事啊？黎 Sir 而家唔喺度，就係我睇住你。我知你做古惑仔食慣貪慣豪慣，就連自己係臥底都唔記得咗。你根本就唔喺度扮緊古惑仔，你直情就係古惑仔。我係貪威識食啊，關你卓海咩事啊？徐天堂，你唔好係又認唔係又認啦！你根本就唔係啲咁嘅人。我就係咁嘅人，我就係中意做古惑仔啊！吹咩？臥底都係警察。唔係話你燒咗張窩輪就算數，警隊唔容許你咁做。唔啱咪拉我翻差館咯。係喎，唔記得咗你兩個都冇做警察好耐啦嗬？卓 Sir，咩得？再唔啱咪 pot 我咯。唔好唔記得你哋而家都係長興嘅，用咩身份嚟指證我係變節臥底啊？唔驚魏德信識穿你哋啊？徐天堂，我哋大家都係自己人嚟㗎。點解要搞到咁啊？黎 Sir 知道一定會好心痛。你唔好老屈黎 Sir， 佢先唔會好似你咁樣。你有幾多臥底，我冇興趣知。唔好再跟蹤我啦。總之以後我唔搞你，你唔好搞我。去到長興嘅，當冇事發生。係咁。入嚟啊！俾你講。俾你講。係，攞啊！我哋要清埋魏琛尾數。我叫你起嗰3個人嘅底，點啊？信唔信得過？我本身都想揾你噶，因為喺啲買家裏邊有一個姓曾嘅貿易公司老闆，我諗歡喜哥你想知道佢啲嘢多啲。有咩警棍？呢個姓曾嘅間貿易公司前排好唔掂，要4月周圍喺出面撲水，但係冇人借俾佢，淨係得凌志好大方咁樣借咗700萬俾佢。凌志？長興嘅凌志財務。凌志點解咁疏爽借錢俾佢？係因為想姓曾嘅幫佢做數洗黑錢，一來一回使100-200萬。我仲查過，凌志都有唔少客，好似呢個姓曾一樣幫手做數洗黑錢。咁點解要幫我哋買魏琛？呢個姓曾嘅借咗啲錢翻嚟抌翻入公司，填咗條數出到糧，但係公司又救唔到，變相借啲錢翻嚟抌晒鹹水海。仲有啊，間公司又做唔到落去，
又幫唔到凌志做數，借晒啲錢翻嚟，洗濕晒個頭，想抽身都要還錢先講。但係邊有咁多錢啊？不過我哋買咗啲偽鈔，我哋還錢俾凌志。太平啊，你點睇啊？長興使咗錢同埋新聞啦，使唔使去揾大人使錢啊？一個洗白200萬，10個2000，20個4000萬，我諗都唔止20個人啩。佢之前啲男兵買到成行成市，長興都冇咁多錢要使啦。除非魏德信唔係幫長興使錢，而係幫另外一個人。呢個人犀利到連魏德信都要黐埋。喂，啲餸咧廚房整緊啊，彈下保你先，保你王嚟嘅。歡利哥，啊，乜咁好叫我嚟試菜，仲請我飲咁貴嘅茶？哎呀，你餐應該一早請你㗎啦。我香港同海外啲錢銀交收，全靠你咁樣找換店做中轉，我先至暢通無阻。我收你啲傭都唔平㗎喎。哎，咪有所值㗎噃。最近有冇收到風？長興開嗰間財仔凌志咧，同人洗緊黑錢喎。我講唔係嘢，歡利哥都知唔少啊。即係真嘅。有個跨國洗黑錢集團中介人 Mr. White，早2個月嚟咗香港揾亞洲代理，啲生意億億聲。我都有去趁熱鬧啊，不過爭輸咗啊。後尾先知道贏咗嗰個咧係長興第3代魏德信。咁啊真係戥你唔抵啊！食唔到個肥豬肉，啃唔落嘅嘢咧，我就唔會勉強嘅。跨國洗黑錢集團有軍火噶嘛，唔賴得嘢㗎。我都係同阿歡喜哥做啲生意仔嗰個。誒，我去個廁所先。好啊。國少，即係同我安排。我要賣啲偽鈔俾姓曾嗰個。我哋經理妹姐，曾生，你可以快出嚟先㗎啦。有咩叫啊？我哋見過㗎啦。係啊，咩事，曾生？記得上次喺 Blue Moon 同阿施小姐傾嘅時候，你都喺度，咁就啱啦。你都知咩事？700萬，想嚟還錢。我記得第一期都未完㗎，上次好似話咗係分3期還㗎嘛。曾生，你唔使咁快還晒啲錢㗎。我借錢係諗住救間公司，但係我計過度過，間公司都係做唔到落去。與其繼續掉錢落去，我決定執咗佢。而家間公司冇咗，你哋要我做嘅嘢，我亦都幫唔到手。唯一嘅就係可以將啲錢一次過還翻晒俾你哋。呢度700萬，冇多冇少，唔該你俾翻張借據我。但係施小姐放短假，我都還唔到事。我唔理，總之錢我而家還咗，借據你要俾翻我。借據寫借500萬，我而家還足700萬。當中發生咩事，你係最清楚。我諗你都唔想出邊知道你嘅凌志做緊啲咩㗎。好啊，我叫會計部 check 下條數，咁如果 OK 嘅話，就叫佢還翻張借據俾你。老闆，揾到施小姐去咗邊啊？佢而家一個人住喺度假酒店，就連卓海嗰個保鏢都唔喺度。佢望落去冇乜嘢啊？聽啲手下講，佢都喺酒店嘅四周圍嗰度活動，好似散下步啊、游下水、做下 gym 咁，冇咩特別。你使唔使我帶佢翻嚟？定係你想自己去睇下？唔使，你咩都唔需要做。我應承過佢，等佢放下假，佢都係時候靜一靜。黎生，凌志嘅鄭經理，佢話有啲嘢想同你親自匯報。俾佢入嚟。黎生，阿妹，咩事？施
施小姐放緊假，咁所以有啲嘢我想同你講聲先。有一個姓曾嘅客咧喺我哋嗰度借咗700萬，咁佢應承咗我哋肯做數嘅。但係今日佢攞晒啲錢嚟，然之後話佢公司執笠，唔肯幫我哋。魏生，怕唔怕呢個姓曾嘅出邊點講嘢？使唔使揾施小姐翻嚟？唔使，一個人同我哋長興作對。阿妹啊，你做事好有交代，但係得㗎啦，呢件事交俾我去處理啊，你可以翻去先。咁魏生，我走先啦。咩啊？你話個曾生話嗰700萬係偽鈔？係啊，使唔使咁大反應啊？嗰700萬我收㗎，咁我而家算唔算失職啊 ？Sir，Skyler 佢會唔會要我還錢啊？還唔到嘅話，魏生可能會殺咗我喎。你兩個仲笑？而家大嗱嗱700萬喺一個財周度散出去啊！即係好似病毒大爆發咁，到時每一個人都話喺我嗰度借嘅話，咁我實俾人拉啦，還使偽鈔最高監禁14年。啊！死啦！咁咪真係啱啦，洗黑錢最高監禁都係14年。係喎，仲有多個洗黑錢，死啦死啦！我做咩做經理位？今次死硬啊！唔使驚喎，樂少專登唔同你講嘅。喂，樂少峰，冇搞錯啊！我得罪你咩？你咁嚟玩我嘅？做咩啫？你信我唔過咩？唔係，我點會信你唔過啫？咁你啊，梗係唔會害我噶啦，嗬？咁你都解釋嚟聽下先得㗎。等我估下啱唔啱先？你係想引魏德信利用黑警嚟拆呢壇嘢係咪？係喎，論到黑錢，魏德信就驚過我啦。咁我應該唔會有事嗬？喂，你要預先話俾人知先得㗎嘛，自己靜雞雞喺度度橋。抄橋，卓 Sir 之前咪咁樣發現陳歡喜同黃振康勾結咯。做得好啊！黑警呢條線斷咗好耐，都係時候揾翻佢出嚟。魏德信咧唔會咁容易俾凌子出事嘅，不過搞到阿妹，始終我真係擔心。始終件事有風險嘅，我真係擔心你會賴嘢。放心啦，咁拋得個身出嚟啊，預咗要搏噶啦。咁到時引到黑警出嚟嘅話，咁咪值得咯嚇。Cha，無懼狂風暴雨啊！有阿妹姐認得住。嗯。哇，好勁喎！使乜講？入嚟啊！妹姐，商業罪案調查科上咗嚟，話要揾你啊！你幫我通知大輝哥，叫佢同魏生講，話有警察上咗嚟啊！知道。我係凌志財務嘅分行經理鄭淑梅，有乜可以幫到你啊？鄭經理，呢幾日市面上出現咗大批嘅偽鈔，我哋最後追查到偽鈔嘅使用者全部都係喺凌志財務嗰度借過現金嘅。唔係啊嘛？點解會咁嘅？我哋警方都好想知，所以想請鄭經理同埋你啲職員跟我返警署協助調查。芳姐，唔使擔心，我哋公司打開門做生意光明磊落，我哋跟你返去啊，都係參觀下警察局啫。我帶晒你哋返去。Hello, Mr. White。Bonjour, Mr. Victor。凌志俾人查，我打嚟關心下。But you look great。Thank you。今次你咁失手，我有啲意外，仲有失望添。Well，放心啦 ，really it's not a big deal。香港警察查到你洗黑錢嘅嘢，我哋嘅集團絕對唔會容忍有咁嘅錯失。我哋嘅合作關係就係咁先。我哋唔再合作，你哋又知道我哋咁多機密，到時
你哋可能會喺呢個世界上邊消失。我講緊嘅係萬一啫 ，just in case。多謝 Mr. Wei 嘅提醒，不過係唔會有萬一嘅。That I can promise you。咁你最好啦，你唔好再令我失望。我好希望你話俾我聽，我 Mr. Wei 冇睇錯人。Sure。Sorry 啊，其實我哋喺度查緊靈智，但係採取行動之前一定要保密，所以唔可以話俾你知。So Mary 啊，咁呢個係你職責所在嚟㗎嘛，明唔明㗎？我就係覺得咧，好似咩都幫唔到你咁。傻豬嚟嘅，咩都唔知咪啱咯。我就係唔想你同呢件事有關。其實靈智係咪真係好有問題？靈智財務嘅大老闆魏德信，佢嘅真正身份係黑社會長興嘅話事人。表面上做正當行業，其實做好多不法勾當。但係我哋日日啲職員都正正常常咁返工嘅。佢喺背後做好多揦渣嘢，你哋唔知啫。Cherry 啊，無論今次偽鈔呢一單嘢入唔入到靈智同魏德信都好，不如你唔好再留喺靈智。咁我同長興有關係，係咪會影響你升職啊？關咩事啊？我係唔想你有危險，少少風險都唔想。咁但我都要揾咗新工先可以走㗎嘛。乖啦，你真係全世界最乖嘅女朋友啊！嘿，你當我唔喺度，你繼續得㗎啦。一場嚟到，淨係睇，淨係睇你表演咪夠咯。揾到還偽鈔個曾老闆未啊？聽清楚，我唔會再講第二次。發散晒人，抄佢出嚟，搞掂佢。佢知我哋太多嘢，呢個人唔可以落喺差佬手上面，清唔清楚？
Sorry，要唔要等？絕對值得。嚟 ，Cheers！ Mr. Wei，上次賭局之後都冇拜訪過你。同洪先生最終都合作唔到，我自己都好遺憾啊！我有自知之明，上次只係陪跑。不過我有個朋友就唔同我，佢應該係冠軍嘛。我朋友叫陳歡喜，佢係香港福和嘅話事人，佢都好想同你合作。個賭局都已經完咗啦。我明白，見唔見佢係你嘅決定，我只係帶個份誠意嚟。呢度5000萬現金喺陳歡喜嘅見面禮。啊，係啊，呢度嘅 all day breakfast 咧請得唔錯，你試下。你係咪一早估到我會翻嚟？唔知㗎，你唔嚟我咪自己搞掂佢咯。好少見你做嘢咁冇 planning， 我以為你唔中意未知之數。Well， 要知道呢個世界咩你 control 唔到，首先你要知道咩你係 control 到咯。雖然我 control 唔到，但我有希望咯。所以見到你嚟，我好開心。係咧，你中唔中意食 egg benedict 啊？好中意食，不過通常出街食，因為好難整。Sorry。CCB 攞咗搜查令，而家查緊數。都唔係好難整啫，你只不過注幾個層次啫嘛。邊幾個層次？嗱，首先就係最外面嘅挺身蛋白，然之後就滑蛋白，跟住就係半生熟嘅蛋黃，然之後先到流沙蛋黃。你好似對 egg benedict 幾有研究咁。有機會我整俾你食啊！明明 Scarlett 都走咗㗎啦，估唔到又叉翻隻腳翻嚟幫魏德順。我都估唔到 Scarlett 一出手就搞掂咗盤數。而家 CCB 嗰邊咧，佢話冇蠱惑啊 ，conclusion 就係凌志係偽鈔嘅受害者。咁純攤，會唔會 CCB 裏邊有黑警放過佢哋咋？唔會啦，我啊俾佢哋韞足48個鐘，攞住盤數逐條係咁樣問。如果你話裏面有黑警嘅話咧，咁我諗魏德順真係冇俾飽飯佢哋食咯。Scarlett 翻得嚟咁急，即係話魏德順冇用到黑警，究竟佢係冇得用啦，定係唔想用？佢咁小心，會唔會係唔想好似陳歡喜同埋黃振康咁樣中我哋計？哇！你咁講，魏德順咪分分鐘高班過陳歡喜幾班？唔係，喺陳歡喜身邊冇一個私家嚟嘅。其實我都唔係好理解 Scarlett 㗎，佢叫我查下筆數喺邊度嚟，我話俾佢聽查都係曾老闆嘅，但佢好奇怪喎，寧願凌志俾人誤會，佢都唔肯供個曾老闆出嚟。好易明嘅 ，Scarlett 唔想 CCB 捉到曾老闆，因為佢驚曾老闆爆凌志洗黑錢啊！仲有一樣嘢，魏德順係唔會放過曾老闆。呢個曾老闆而家係咪喺呢條復和度？係。本來預 CCB 如果揾到黑錢嘅話，拱佢出去煮死凌志。咁福和見佢冇價值嘅話，都唔會留佢命喎。分分鐘長興同埋福和都想去死。羅少，睇緊啲曾老闆，唔好俾佢出事。Yes sir。喂，啲飯肯唔夠啊？仲一個人得唔得啊？收聲啦！你估酒店啊？有得食就食啦！陳歡喜係咪黐線㗎？無端白事咁多喺度，又唔俾打飯我食。喂，開門啊！我叫你開門啊！喂，你幫我嗌外賣唔該，我俾錢你喺後台嘅，開門啊！開！
基哥，呢啲濕碎嘢等我嚟咪得咯，等睇戲啊！搞掂啦，飛哥，二個食生菜。崔 Sir， 對唔住，你叫我做嘅嘢我做唔到。曾老闆始終都係死喺長興手下。佢點樣死嘅？俾徐天堂一槍打死，最後仲踢埋佢落海。樂少，你肯定真係徐天堂做嘅？我知你同佢喺長興好有偈傾，但我想提醒你，佢表面上係一個嘻哈嘅人，事實上係好容易令到人哋對佢冇戒心。但係實際上佢並唔係咁，你自己小心啲。佢喺長興裏邊係其中一個最難搞嘅人。明白。以後我哋會特別小心呢個人。我要走先啦。今日單嘢歡你哥知嘅，我再唔蒲頭嘅話，佢一定會懷疑。係咁先。卓 Sir， 徐天堂佢而家殺咗人，咁佢仲係咪臥底啊？臥底嘅特赦係唔包括殺人。既然李 Sir 死咗，就由我代佢收翻呢個變節臥底。我話姐妹，登堂入室咁狼死啊，仲帶埋個男人上嚟，哇！又起埋我啲貨同 cash， 夾大司徒走佬啊！徐天堂，人贓並獲，你仲識講笑？我徐天堂撈蠱惑㗎嘛，攞正牌撈油水，撈得好賺得多，你唔抵得啊？呢啲叫做撈直，我真係估唔到，好地地一個警察會似咁多。如果我話我冇變節，你信唔信我？我喺長興裏邊賺嘅1分1，都寫晒 logbook 入，唔單止之前新長興嘅師弟，連李 Sir 死之後嘅男兵同4仔我都寫喺入邊。話我殺人啊嘛！喂，我係徐天堂。天堂哥，多謝你啊！多謝你收留救翻我啊！我跟你追字條咧嚟到呢度啊！咁跟住應該點做啊？你喺裏邊住多排，裏邊啲嘢夠你食1個星期，我會揾人安排你着草，係咁。你哋同其他差佬有乜分別？根本就唔熟。我辛辛苦苦上位同你去查，你哋一句嘅話變節，私下揾人跟蹤我，開會又唔見，講嘢又避開我。一開始你就唔當我係自己人，當我係古惑仔啊嘛，係咪啊？啊！我要做古惑仔俾你睇。
Sir 而家唔喺度，我留喺警隊都冇意思啦。係咁啦。徐天堂，徐天堂。我已經查過，徐天堂佢有冇試過一次過失去身邊最重要嘅人？徐天堂佢試過2次。學堂畢業之後，佢俾上司睇中，去咗做臥底，冇咗自己嘅身份，仲連自己原本嘅性命都冇埋。仲點會有屋企人同埋朋友？佢必都未行過，白紙一張咁走去做古惑仔。5年嚟遇到嘅係江湖上最有英雄氣概嘅大佬，同埋為咗兄弟兩肋插刀嘅義氣仔女，仲有寬場上嘅真愛。佢最討厭嘅係陀住碌炮、蝦蝦霸霸嘅警察，但係佢一直冇忘記自己係臥底。放低兒女私情，到警方收線拉人嘅時候，佢親自用支槍指住大佬個頭，出賣大佬。對兄弟嚟講，佢係反骨仔；女朋友就話佢假情假意。人生裏邊第2次冇咗身邊最重要嘅人。不過佢做臥底都預咗要犧牲。係冇諗過犧牲咗呢啲之後，最後發現原來根本就唔值得。做咗咁多嘢，換嚟嘅只係一張嘉許狀，都唔緊要。係估唔到返到去警隊係無間斷嘅內部調查，同埋俾自己伙計日夜咁跟蹤，自己嗰 team 人個個都記晒佢。有行動都唔通知佢，根本就冇當佢係自己人。就好似我哋對徐天堂咁，佢喺警隊入邊最後嘅 record， 但喺一個公開場合鬧咗佢上司一鑊，跟住就劈炮唔撈。至於李 Sir 點樣執佢翻嚟做臥底，就 off 咗 record， 冇人知道。但唯一可以肯定嘅，係李 Sir 令到天堂冇放棄做警察，繼續用臥底嘅身份服務警隊。做咗臥底之後，先發現身邊一個人你都相信唔到嗰種寂寞同埋無助。所以 Handler 對於我哋嚟講，我哋唯一嘅依靠同埋相信嘅人。Handler 同臥底互相之間係無條件嘅信任，但係我今次做唔到，係我令到天堂對警隊再次失望。我後悔已經太遲。輝哥，你今日心情好似咁好咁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係咪同一陣見到嘅人有關嘅？邊個嚟㗎？秋片哥，你知唔知邊個啊？見到面咪知啦。樂少，有冇發覺最近長興有咩唔同？長興係藍冰嘅獨家代理，我哋福華要攞貨根本冇乜可能。但係最近唔知點解好似鬆咗手，我哋要攞貨好似好容易。如果你個袋有10蚊，唔見咗斗零，你唔會介意嘅。你意思即係話佢哋有另外嘅大生意？之前我都覺得奇怪，凌志點解揾咁多人洗黑錢？差評陪我見過洗黑錢嘅朋友，先知道原來魏德信最近簽埋國際洗黑錢集團。哇！大茶飯喎！唔使羨慕人嘅，
搶佢過嚟，我哋復我做。阿歡喜哥，你搭晒路㗎啦？依家我哋去見個中介人 Mr. White。學少，你功勞都好大，全靠你賣咗啲偽鈔俾姓曾嘅，搞到凌遲一幕。我呢啲負責走走趯趯嘅啫，都要歡喜哥你條橋夠好先得㗎。一陣間先係戲肉，我要喺魏德信個袋嗰10蚊攞過嚟我嗰度，等個斗領都冇。哇！包個咁靚嘅地方傾生意，咁光明正大。去慣咗魚排碼頭貨倉傾生意，嚟啲地方唔習慣啊！你多幾次係慣㗎啦。都等咗成粒鐘啦，都未見人，俾人老點啊！有意思，有意思。好，走啦。咁好，拎支珍藏俾我嘆啊！就當係賠罪。上次係我對頭人留低啲偽鈔，先至。原來長興呢排啲黑錢一箱箱咁運嚟，係因為魏生黐咗個洗黑錢嘅 Mr. White。國際洗黑錢集團，魏德信佢嘅野心已經唔止係香港。陳歡喜喺凌志度洗啲偽鈔，諗住做長興啲黑錢生意，一心諗住做國際大鱷，點知人哋 Mr. White 見都唔見佢。我諗咧係人哋嫌佢成日着唐裝咧，覺得佢唔夠 international。咁啊，陳歡喜啲英文一定冇魏德信咁流利㗎。陳歡喜死咗老婆之後，一路都咬住魏德信唔放。佢個人好難打嘅，對付到長興嘅，佢就唔會放棄。我都係咁覺得。只要陳歡喜繼續搞嘢，魏德信遲早都會利用黑警。我哋俾啲耐性。落場時間啊，差唔多啦。我話趕住翻西貢，你哋行未？你走先啦。拜拜。
有啲咩想講就講。卓 Sir， 徐天堂嗰度你諗住點啊？係我唔信佢先，錯嘅係我，由我自己補救。你諗到好橋啊？人同人之間嘅信任冇咗，係好難建立翻。咁我係，特別係徐天堂佢係臥底，我哋喺條尾佢都知我哋想做啲乜。徐天堂個人表面睇嚟好容易相處，其實佢好硬頸。佢決定咗嘅嘢，好難動搖到佢。咁真係冇計啦。時間呢？時間可以證明。我卓海發誓，無論用幾多時間同埋心機，都唔會放棄徐天堂。誰曾經親口說向往平淡，明明我想開心活到簡單，而原則為你可如流沙隨地散，奮力來面對災難。原來我記住你，別忘記我自己，沿途風雪浪急，我未會貪生怕死，做錯亦錯得起，限我全部不理，有生之年我伴你飛，從頭去發現你越神秘更自欺，沉淪得快樂請你別要伸手救起，烈火燒傷了自己，輸到我運氣，無悔窮盡我的處。